今集訪問嘅盧志新 Edmund Lo 咧，佢就係香港演藝學院戲劇學院畢業嘅。佢咧喺呢個表演方面嘅獎咧就獲獎無數噶啦，最近仲攞埋藝發局頒發嘅藝術家年獎添。喺呢一刻，佢就係中英劇團嘅助理藝術總監。不過最重要，佢係我同屆嘅同學嚟㗎，我哋做過好多唔同嘅演出㗎啦。啊，點解呢個同學佢做乜都咁叻嘅咧？歡迎盧志新 Edmund。你好，啤梨。哇，好耐冇見，哇！你叫我啤梨咧，係啊，個感覺好似唔知點咁。好親切咁咯。你唔係叫我啤梨嘅應該？係以前係就咁叫 Barry 啊。係啊，因為讀書嘅時時候，我哋同學嚟嘅。係啊，我哋係應該同屆啊。同屆添啊！同屆。我哋做過都唔少嘅 production，讀書嘅時候。我最記得係一個 musical Damn Yankees。係。亦都有做過街成多，街成多係啦。係啊 Damn Yankees 我就做嗰隻魔鬼。係啊係啊。你就係嗰啲打棒球嗰啲棒球小子。棒球小子啊，係。彭秀慧就係做嗰個記者，就成日同啲棒球小子一齊跳舞嘅，我好記得。哇！你真係好記性喎。好記得㗎呢個 production，好好玩。係，我好掛住 Edmund，我想講，因為嗰陣時我又讀跳舞啦，讀舞蹈啦，你係讀 drama 啦，咁但係其實即係眨眼咧已經過咗咁多年啦。眨眼20幾年啦。你係好犀利，因為你喺 APA 讀 drama 畢業之後咧，你就已經入咗中英啦。係98年一畢業就入咗中英，好彩。一做咗10年演員喺嗰度。係啦，一做就做咗10年，係啦咁上下啦，10年演員，跟住又覺得想做下其他嘢喎，我想做導演。咁啊發覺自己，喂，我都係做演員啊，冇乜經驗。喂，咁都叫冇經驗，因為你嗰10年裡面其實你都有攞獎㗎。係。係咧，你都有攞啲舞台劇獎啊，香港舞台劇獎啊嘛。係演員咯，配角、主角咯。配角、主角咯，係咯。咁演員係呢啲啦，係配角、主角㗎啦。當你發覺當你想導戲嘅時候係好唔同嘅，你需要嘅知識啦，你要控制住成班演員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部門咧。你冇啲知識去 support 你咧，你唔知點講啊，你唔知點做。咁所以我即係嗰陣時即刻諗，唉唔好啦，我要去讀導演。翻 APA 讀啊。係啦，咁啱啱嗰陣時就開咗2年度嘅嗰個 master 嘅 course，咁我就決定報APA 入翻去讀呢個導演系嘅 master。係咁，而且我覺得佢有全職同埋part time 讀嘅。咁我心諗唔好啦，即係決心做咧，就我直頭 quit 咗中英嘅，即係唔係停薪留職嘅。哇！你諗下，即係一個演員出嚟做咗10年，亦都有攞過唔同嘅獎，然後突然間 cut off 入翻去讀 full time，咁真係有好大嘅吸引力同埋誘因，令到你要翻演藝學院嗰度讀嘅喎。當然啦，當你做咗演員一段時間嘅時候咧，你會對個世界或者對個社會，你開始有嘢想分享。當你有嘢想分享嘅時候，演員老實講係一個比較被動嘅位置嚟嘅。我要服務嗰個導演啦，可能我要服務個劇本，為佢講故事啦。但係 once 你要想講故事咧，你就要做導演。你可以選擇劇本，你仲可以選擇點樣解讀嗰個劇本。咁去到呢一步嘅時候咧，就要去讀啦。係啦，你再進修，你一定要再進修。同埋我覺得戲劇呢樣嘢，你係要你做下呢樣又做下嗰樣咧，然後先搞下戲劇咧，係唔得嘅。即係我覺得係你一中意咧，你要中個頭埋去嘅，係全程投入落去嘅，你先至可能有機會有啲成績。咁所以我決定直頭 quit 咗中英，全職讀呢個 master， 讀 master 啦。但係其實一畢業之後，你又翻中英啦。係啦，咁當然好彩，即係當時嘅藝術總監古天龍喺我就嚟畢業嘅時候咧，就打電話俾我。咁嗰陣時咧就我哋要有一個畢業作嘅，咁就要同出面嘅專業團體合作嘅。咁啊，古天龍就打俾我，佢就話：你嘅畢業作，你係中英人，梗係中英幫你啦。咁個製作就係《科學怪人》，第一次嘅 run，第一次嘅 run。係啦，咁佢話你翻嚟做啦，做完之後咧你就翻嚟做我哋嘅全職導演啦。咁所以我亦都好順理成章咁樣做完個 production 咧，就翻咗入中英。當時就係個職位就係全職演員同埋導演。
而家就係助理藝術總監，都係啊！助理我哋嘅藝術總監啊張可堅先生，咁就幫佢一齊去點樣去 plan 我哋嘅 year plan 啊。我哋每一年要做啲乜嘢嘢，唔係每一年添啦，我哋一 plan 3年嘅。咁成個劇團嘅方向啊，細至如海報設計，大至如啲 main stage production，仲有我哋嘅教育部都要幫手去處理。其實你嘅威水史咧要講咧就有排講嘅，但係有一樣一定要講，要恭喜你先，因為你攞到2022年，即係今年藝發局頒俾你嘅一個獎，就係藝術嘉年獎戲劇。多謝。即係咧，你冇停過進修，冇停過對自己挑戰，亦都冇停過攞獎。首先多謝你先，即係亦都多謝業界嘅肯定啦。咁係嘅，即係每一個獎對嚟講都好重要。當然藝術嘉年獎係嚟到今年，亦都上年我做咗科學怪人嘅第2次嘅 run 啦。咁其實係經過咗10年㗎啦，因為我畢業做咗一次，10年之後，其實我冇放棄過呢個 production， 我一路仲諗緊點樣去，簡單講就係改進啦。咁上年就做咗啦。嗰個做法係老實講係挑戰咗好多劇場上面空間嘅嘢啦，或者一啲傳統美學嘅嘢啦。我做咗一個傳統舞台，即係我諗大家都知啦，一個畫框嘅劇場啦。咁但係我做咗我同設計師一齊諗咗一個圓筒形嘅佈景設計。哇，好特別喎！呢個設計，如果喺個傳統嘅舞台嚟講，係你即係具體啲講，你好似一條飲管咁樣啊，你會見到一條好大嘅飲管，喺個台上面，然後我仲打啲 projection 上去，咁個 projection 就唔會係只係 2D 啦，就會係變成一個圓筒形嘅一個咁樣嘅畫面。你想象一下，就會好似見到一個好大嘅洗衣機，然後啲演員喺入邊做戲。其實裡面有講到就話哇大浪啊、沉船啊，一個故事，咁大家都可以喺呢個飲管嗰度發生。就撞嚟撞去。咁當然成個飲管仲有好多 symbolic meaning 啦，即係究竟講科學怪人啊嘛，所以講緊生命嘅泉源啦。或者呢一個係咪一條陰道啊？係啦，嬰兒嘅出生啊，挑戰大自然咧，各樣各樣。哇！真係無限嘅創作可能啦，就係令到你可以即係一路喺呢一個戲劇啦，或者舞台方面咧冇離開過啦。不過我想即係考下你啲回憶，記唔記得嗰陣時讀書咧喺 APA 嘅時候咧，有啲咩事情係最難忘嘅咧？即係我哋翻緊學嗰啲時候咯，即係。其實我覺得好正啊！讀 APA，我依家諗翻轉頭都係我最開心嗰5年啊！好正，因為全身投入喺戲劇入邊。我哋朝早9點鐘翻去，翻學上堂，上完堂大概2-3點，跟住就放學。放學咧就排1-2個鐘自己嘅功課，跟住就排 main stage。點解要排自己嘅功課都可以講㗎？係其實我哋一路做都一路有自己嘅演出嘅，即係我哋功課都可能有啲細嘅 studio 表演，跟住 scene work 啦，scene work 啦，係啦，上課嘅即係交功課啦，係啦，嗰啲就係我哋嘅功課啦。排 scene work，排完 scene work 就排 main stage production， 排到10點鐘再留喺度繼續排功課或者 Monday workshop。成日都2-3點先至走，先翻屋企。我真係見同學多過見阿媽。喂，以前咧係咪咧？即係讀書嘅時候咧，我成日喺我角度啦，我其實讀舞蹈嘅時候都差唔多啲時間，由朝到晚咁樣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嗰時令到我哋好似都幾捱得下喎。係喎。捱得嚟咧，又覺得咁快啲時間好開心。冇事嘅喎。係咯。哇！依家我捱一陣都係好攰，瞓一陣。唔好講啲我哋啲年紀大咗啲頭髮。但係以前真係冇事嘅喎。係咯，照排嘅喎。哇！你夠膽死排完 main stage 10點鐘再排喺個 foyer 嗰度。你話最記得就喺個 foyer 嗰度排戲。喺嗰啲玻璃前面啦。嗰啲玻璃我哋有時睇到少少倒影就喺嗰度排。係啊，又唔即係唔怕醜嘅喎。亦知有啲戲係好激動㗎嘛。照嗌照喊。如果你話 drama 嗰陣時咧，讀緊書嗰時見到你哋班 drama 嘅咧，真係全世界最唔怕醜㗎。黐線嘅，你哋無端都會喺度排到大嗌都，咩事咧鬧交啊？我唔使理佢哋啦，又排緊嘢啦。係啊，大嗌大喊，咁就攰咯喎，就攝咗啲玻璃中間嗰度瞓覺。記唔記得？就咁攝住喺中間，好似木乃伊咁，個個一條條咁樣攤喺度瞓覺。個生命力好強啊！咩地方都可以排，咩地方都可以休息。然後醒咗之後又充滿力量，朝頭早又可以準時翻學，真係唔知點嚟嘅嗰啲精力。我諗就係
喜歡戲劇啦，熱誠啦，喜熱歡啦誠啦。咁人啦，你讀緊書嘅時候有啲咩同學而家都即係可能有好多大家都認識嘅喎。我同班嘅就有阿林澤群啦，係有陳文剛啦，有焦媛啦，仲有周家輝啦，或者上上下下啦。咁大家都認識嘅彭秀慧啦，係啊依家好係啊成功嘅一個電影導演啦。係啊，彭秀慧、黃龍斌啦，黃龍斌係依家喺演藝學院裏面教緊書啦。咁冼振東啦，呢家係一間學校嘅校長添啦，做咗博士添啦。我最近喺 Facebook 先至 at 翻佢，係咪啊？東博士啊，依家佢要係我見到嗌佢係啊，好犀利。咁其實好多，仲有好多嘅，其實真係數唔晒。所以我睇到有好多演藝學院畢業嘅一啲畢業生咧，而家個成就都好好啦。頭先你講嗰啲，我哋以前讀書嘅時候就係一班同學嚟噶嘛。呢班同學都經歷過好多排練啊過程。畢咗業之後，雖然大家都可能有唔同嘅路，但係大家都發揚光大啦。其實你覺得演藝學院，譬如讀書嘅時候，有邊啲老師你又最深刻印象？趁住呢個時候多謝下佢，係啊。當然要，其實每一個老師我都多謝。係不過你即係又係數唔晒，時間唔夠。你要講我講最深刻係當然係毛俊輝老師咧。毛 Sir 唔講多啦，我講一樣就係喺我畢業嘅時候，佢喺 canteen 即係同我講，佢話啊盧子新嗱，你依家我估你咧，即係喜劇啊正劇都你應該做到下㗎啦。咁佢話不過你要有一樣嘢咯。咁我話咩咧？佢話你要有 mission， 你要有使命。佢話你做呢行。嗱，老實講，發達嘅機會就好難㗎啦。不過你有心做咧，就唔會餓死嘅。但係都好難行㗎。咁你點樣行十幾廿年啊？你要有使命咯。究竟係乜嘢使命，就要靠你自己去揾。只能夠有呢一樣嘢，先可以維持你繼續行落去。咁你會見到呢位老師，佢唔係淨係教學啊。佢唔係淨係你做戲做得好唔好啊？交流啊，唔係淨係講呢啲。係除咗呢樣嘢之後，佢講你嘅人同埋講你嘅人生未來喺藝術方面點樣同你嘅生命連結，你先可以繼續成長下去。對你有好多啟發，係咪？好多啟發。佢呢句説話令到我諗係導致到我有咗個 mission。然之後我點解要繼續做導演？點解喺舞台方面我仲想挑戰好多唔同嘅空間啊、美學啊、説故事嘅方法啊？我估我係當然我有我嘅 mission 啦，即係我仍然要推動緊一啲嘢。我相信係因為呢位老師喺我心裏面種下呢句説話。嗱，以前咧老師咧就會對你有啲啟發，然後令到你繼續行你嘅夢想嘅路啦。但係而家有好多年青人可能都睇緊我哋條片嘅話，咁你又有啲乜嘢即係説話去到啟發下佢哋？如果佢哋都有一個演藝夢喎，有啲乜嘢需要留意咧？我諗依家因為好多嘅媒體有呢度有造星，嗰度有星夢啊，係嘛？咁係嘛？咁大家都突然間好想進入演藝圈嘅，我估好多年青人。咁我想話係嗰個係其中一條路，但係你都要諗下，其實仲有一條路，就係演藝學院。演藝學院能夠俾到你嘅係一個好正統嘅訓練，而呢一啲訓練令到無論導演好啦、編劇好啦，或者演員都好啦。我哋經歷咗依家係應該4年嘅經歷咗呢個4年嘅訓練裏面，令到我覺得我冇走咗好多嘅冤枉路，我冇跌跌撞撞。你知啦，其實喺演藝裏面，演藝界裏面，你好容易會好多嘅跌跌撞撞啊，唔知點樣做演員啊，唔知點樣行啊，甚至乎我哋唔識點樣分析劇本。但係當你過咗呢4年裏面，有一啲好基本嘅基礎，令到你行得比較順。唔使行咁多冤枉路，咁當然出咗嚟有冇成績就要靠你自己啦。咁我覺得入去演藝學院係一條好正規、好啱數嘅路嚟㗎，都係啱數係最緊要啊！係年輕人咧，把握自己嘅光陰、時間、機會，做一啲啱數嘅嘢，咁追尋自己嘅夢想，希望有機會成為你嘅師弟師妹，可能佢哋我都希望。戲劇界又好，即係電影界都好，我哋係需要好多嘅生力軍。好開心可以同你聚舊啊！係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 Barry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